嗱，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試過轉度買錶，因為我見人分享轉買錶咧係比啲二車嘅價咧嗰啲競價仲高啲嘅。咁咁啱我手頭上仲有隻 Low，呢隻係全黑嘅日誌嚟嘅。咁咧因為我基本上都係戴電子錶啊，戴啲咁嘅膠錶啦，其實 Low 我基本上真係唔戴啦。唔知道喺轉將呢一隻咁嘅日誌改裝好嘅賣到幾錢咧？再去門店睇下邊個價錢係心裏有啲底嘅。你好，我影完之後再上咗我哋平台，咁啊傳之後咧就有全國百幾個商戶咁樣競價嘅。咁108000蚊，我可唔可以考慮下我晏少少再揾你啊？可以噶，冇問題噶。咁樣驗使唔使收錢㗎？唔需要㗎，我哋上網係免費。OK， 唔該。上網買咗兩間咧，都係11萬左右嘅。而家攞隻錶去現場問一問幾錢先？幾萬而已，但是你回收的話，肯定是9萬多咯。另外去多一間咧，都係差唔多價錢。這改過不值錢了，就8、9萬左右吧。嗱，我問咗啦，佢話普通嘅日誌嘅話咧，佢當普通日誌收，佢就收9萬蚊。9萬嘅話，我不如喺轉度放嗰個啦，轉幾咪收10萬。都係賣翻俾你穩陣啲啦。哦，好嘅，好嘅。我哋係啦，我估咁多個咧，都係你最抵玩啲。好。咁如果我而家俾你嘅話，幾時可以到到錢啊？我哋現場打款嘅。OK，咁就收咗㗎咯喎。嗱，呢塊同埋咧，以前咧諗都冇諗過咧，啲二手咧會放喺轉度賣。但係今日對比過之後咧，發現轉咧都幾穩陣嘅，都係大平台咧，我覺得信心大啲。咁你哋如果你有啲二手手錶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真係唔需要去啲二手二車店去賣。咁其實我覺得大平台轉都幾安全幾穩陣嘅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